知道大家咧喺咁熱嘅天氣之下咧，都想煲一啲靚湯，但係又怕熱，想短時間完成，唔使咁熱，但係咧又要好飲有益、簡單方便喎。所以今次咧就精心推薦呢一款得幾款材料、時間又好短可以完成嘅冬瓜超級清甜湯俾大家品嚐一下㗎。咁如果試過食譜，原來真係超乎想像咁清甜簡潔嘅話咧，記得俾個 like，分享埋俾朋友，咁就更加係廣結善緣啦。今集超乎想像咁清甜嘅粟米冬瓜湯就大功告成啦！飲落去啊，3個字啊，不得了啊！咁啊，試完話俾我聽，係咪真係非常之咁好飲，啱你口味啦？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又翻到嚟叻仔廚房啊！今集咧，我哋就會煲呢個叫做冬瓜粟米湯啦。材料簡單到